今日第3日嘅旅行係啦，咁正式開始啦。而家報嘅時間係9點54分，係啦。個司機差唔多到，我哋就出發㗎啦。就而家喺個 lobby 度等，今日都係包車。到呢個行程日月潭1號碼頭呢度，係啦，上船睇日月潭啦，係啊，第一次嚟，係啦，1號碼頭，1號碼頭，上船。落船嚟到呢度元江碼頭，係啦，都幾靚嘅，唔算凍今日啊，都舒服嘅，不過有啲涼涼地啫。係啦，仲有2個島或者2個地方，即係船冇等跟住係啦，唔錯。嚟到呢度有茶葉蛋，整翻隻茶葉蛋食先。係啊，食完個茶葉蛋去到伊達丘呢個站，即係搭船到呢一度地方行下啦。都算大嘅，睇上去呢個碼頭，呢個碼頭都算大。係啦，咁就去行下。入巷掃街，應該好多嘢食。掃街，入巷掃街。落到嚟依家去到台中呢度一中街，司機就帶我嚟呢度，係啦，咁就放低咗我哋自己都行，我哋之後走嘅時候就揾翻佢，係啦，又好似琴日定嘅嗰個夜市嗰度咁樣方式，不過都開晒咁滯，睇下咩買，就咁啦。入咗木棉花個店鋪入去睇下，好多唔同嘅 product，最新嘅亦最舊嘅動畫嘅周邊產品都有得買喺度。呢個一中街咧，好似深圳嘅東同係咯，差唔多一模一樣咁樣嘅設計，同埋佢嗰啲賣嘢就咁，就冇買過嘢，就係食咗啲水果嗰啲，咁就完啦呢個行程。